我哋今次最呢一間酒店叫做 Hotel Antrim Naha， 你睇下佢獨特嘅風格就知啦。其實咧，佢同一個集團有2間酒店，我哋喺宮古島都住過，一間係 Hotel Locust， 一間係 Le Risque， 超靚，每一間都好舒服。嗱，呢一間酒店咧係疫情之後先至開㗎。呢度係位於那霸市中心，對面就係柏港。今次我哋住俾大家睇啊！好似係 studio 咁啊，冇私人咁啊！哇，好壯觀啊！冇私人喎，呢個一嚟到就俾個咁震撼嘅 art piece 你睇，好 surprise 啊！好正喎！佢好大喎，乜乜到。我真係好 surprise art 嚟嘅喎！未 check in 咧，已經俾佢呢個位嚇到先。成個過程真係好似 art gallery 咁喎，而家。佢話 Antrim 咧本身嗰個意思係好似 common room 咁 一個 meeting place 嘅意思。係去你下一個目的地之前，喺呢度準備好你個心情先嘅一個地方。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似喺一個 art gallery 嗰度住咁，唔知間房會點咧？我攞呢個又好得意咯。嗱，呢間酒店咧就同而家好多新嘅酒店差唔多㗎啦。amenities 咧都係唔喺房間裏邊，要喺個 front desk 附近攞嘅。我哋覺得呢個好特別，係 paper razor。我諗我哋盡量做到環保咯，咁起碼好過用膠嘅。咁睇下呢個咩嚟？首先我哋要再講多次啦，我哋咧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我哋 Oki Family， 我係 Amy。呢一啲嘅沖繩酒店開箱咧，全部都係我哋開嘅清潛潛水店 sponsor 㗎，所以咧記住嚟沖繩嗰時幫襯我哋玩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啊！好啦，咁我哋今條片入正題。首先，大家覺唔覺得咧？如果去過宮古島嘅人，好多人都識到 Hotel Locust 嘅，啲格局都好似係好清簡嘅感覺。好，我哋睇下個廁所先。但係首先我要再講一次，爹哋又賴嘢，本身咧係約咗過2日先至嚟住，點知今日拉咗我嚟住，嚟到個 front desk 嗰度咧又話冇房。咦，阿生你唔係 book 今日喎？當你 book 酒店 book 到懷疑人生嘅時候，你就會亂。嗱 ，front desk 嘅同事咧應承我哋，如果我哋今晚喺度住嘅話咧，2日之後嘅 booking 咧可以幫我哋免費取消。所以咧，我哋今晚係本身係冇 book， 即係突然間 walk in 入嚟 book， 然之後發覺其實咧原來炸冷咧今日仲平過我哋之前 book 嗰個價錢，所以係爹哋雖然賴咗嘢，但係今次我哋係平咗好似1000幾2000 yen 咁樣啦。咁好啦，講翻廁所先。廁所咧就好普通一個廁所，講完。咁然後浴室都好普通一個浴室。普通浴室，但係咧其實我個感覺係好乾淨啦。一個即係總之你企喺度 shower 完之後咧，就可以入去浸浴。其實咧呢一間酒店咧2020年開，其實開咗都4年㗎啦，但係咧 keep 得好乾淨。但係咧因為咧呢間房咧其實有少暗嘅，所以咧大家睇下我哋係打緊燈。如果唔係，大家唔會睇嘢咁清晰。嗱，我自己覺得咧，呢度係闊落過 Hotel Locust 嘅。用咗4年嚟講咧，佢真係 keep 得好乾淨，即係咧佢啲清潔係做得好好嘅。然之後我哋行地下咧係唔覺得地下好污糟嘅。本身咧佢咧有啲 beach sandals 咧喺 front desk 度可以借俾大家咧喺間房裏邊用嘅。但係咧我哋中意帶自己嘅拖鞋嚟着，所以咧晏啲會轉拖鞋㗎啦。我哋今次點解會咁平？扎啦上邊咧係有一個 plan 咧係叫做 omakase， 即係咧你唔理佢乜嘢房，佢俾乜房你都 OK。但係我哋知道咧呢一間酒店佢最細嘅房咧其實都係一張大床嚟嘅，所以咧佢俾咩房我哋咧？我哋今晚得2個人，所以咧都係 OK。嗱，今次嘅 omakase 房佢俾咗2張，好似都幾大，好似2張 double bed 咁嘅 size 嘅我哋。所以係好闊落。我訂嗰就係1張 double bed 嘅。仲有我哋好 last minute 嚟 book 咧，係平咗1500 yen 度。好啦，我哋望住咧對面就係柏漁港。
嗱，大家以為對面係柏魚港，對面就好近啦。但係因為咧，我哋係早一條街入嚟嘅，所以咧你係要一個 U 字形咧，先至過到對面。行過去咧都大概要24分鐘嘅。咁所以呢一度佢哋嗰個 concept 係一個中轉站嘅酒店，所以咧其實啲嘢係好 basic，但係咧如果你想喺度做嘢嘅話咧，我自己就覺得咧比較暗啦，真係就咁瞓一晚，然之後去下一個站嘅意思啦。所以全部都好 basic，但係我覺得佢好似嘅 design 咧懶係做到咧因為喺嗰個漁港隔離咁，所以有船嘅因素啦。佢嗰啲側邊嗰啲燈咧，我唔知係咪啲 design 到好似咧係舊時喺隻船上面住嗰陣時，你側邊嗰啲好細嗰啲燈嘅感覺，讚嘅咧個電視機好大個。但其實中轉站得嚟咧，佢都有個Nespresso 機俾你，有4個咖啡俾你飲，咁啊算係咁啦。通常都係俾包嘢你去沖即磨嘅啫嘛，或者至多有時而家係即漏嗰啲啦。咁佢俾個 Nespresso 機你，我覺得係算係咁咯。咁然之後價錢咧都幾相宜嘅。咁床好唔好瞓啦？早餐好唔好食啦？呢啲又留待我哋住完一晚再同大家講啦。嗱，喇叭市中心咧實在太多嘢食啦，我哋都唔介紹啦。點解咧？我哋今晚得2個人喺度住，我哋都要翻屋企食咗飯先 settle 咗 Mia 瞓覺，咁我哋先至再翻嚟住㗎。因為 Mia 都要翻學㗎嘛。嗱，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包早餐嘅，其實咧佢個種類咧一般啊，感覺上係持續發展啲 friend 咁樣。呢度有一讚嘅就係咧，呢個讚嘅位就係佢真係冇用好多嗰啲膠嗰啲鉗蓋 syrup 又鉗蓋奶嗰啲咁嘅嘢啦，佢全部都係倒嘅，即係環保啲啦。然之後有個叫 plant-based crema 係俾 coffee 用嘅，好似好勁咁嘅 plant-based。後尾諗下咪真係舊時香港啲植物性嗰啲，即係平嗰啲先至會用嘅，就唔係牛，所以咧就平啲嗰啲。咁但係好似講到好好聽咁，所以而家咧持續發展嗰條界線喺邊度？有時真係唔知係佢好 gimmicky 定係點樣咯。Anyway， 咁你見到啲餐具全部都係簡約嘅，即係佢一貫嗰個做法，其實我覺得所有酒店咧都係走簡約風，所以全間酒店包括房裏面嗰啲杯咧都係呢種透明杯。好奇怪，我覺得佢呢度開咗3年，如果佢冇乜點換嘅話咧，其實佢好少花。我諗佢真係啲嘢都保養得好，或者佢買翻嚟呢種膠咧係冇咁易花，所以咁樣咧就確實係會持續發展嘅，即係唔會成日抌嘢啊嘛。點講？啲員工保養得差咧，都會令到啲嘢快啲壞嘅。咁所以可能各樣嘢都配合得好好啦。我哋頭先咧9點嚟嗰陣時咧，真係好多人，係成個場爆晒㗎。但係咧，其實我諗過多10零分鐘到，突然間喳喳聲冇晒啲人。可能啲人係諗住9點半到咧就要起行。你睇而家係話點一個人都冇。頭先咧好多人啊，大佬好似見鬼咁樣。頭先唔係旺到爆燈裏邊。好啦，講翻食物先。食物咧，其實最特別，其他人冇嘅就係有薯仔粟米嘅，好似西式咁嘅做法啦。然之後有 roast beef 啦，有 roast pork 啦。然之後咧有一煲咧，好似 bouillabaisse 咁樣嘅，有青口啦，有魚。然後有一碟蛋咧就好特別嘅，冇見過好似 poached egg，但係上邊咧係有一浸 cheese 係燒過咁樣。即係有幾款嘢咧喺出邊冇得食嘅，咁佢自己呢度特製咁樣。但係其他嘢咧我都覺得普通啦。嗱，如果你話2500yen一個人嚟講咧，即係你講咁比起普通日本出去食嘢咧，咁梗係貴好多啦。但係如果你喺酒店度食埋早餐先至起行，咁就唔使喺中間又要揾地方食嘅，咁係攞個方便咯。我哋之前喺野灣阿拉庫住都係2000幾呢啲價錢，所以我諗喺那霸市嘅酒店食早餐咧2000幾可能係 standard 㗎啦。上次我哋去另一間那霸山水就係近呢度啲嘅，佢都係2000幾接近3000。咁但係嗰間真係好特別嘅，裏邊有嘢，又真係好特別。咁咁又唔同啦，嗰個真係好特別嘅早餐嚟喎。嗰個底嗰個魚絲多條真係魚絲多條，然後佢有茶杯咧朝頭早。嗰間真係嗰間嘅特色嘢係多好多。你要加餐幾百英嘅話咧，呢度咧坦白講係有啲比下去嘅感覺咯。但係冇辦法㗎，如果你係我覺得走持續發展呢條路嘅話咧，你嘅 cost 貴過人哋咧係正常。其實你嘅選擇、你嘅消費係代表你嘅立場啊嘛。所以如果你係support 持續發展嘅，
即係等於好似 fair trade 咁，你要俾多啲錢，點解？因為其實嗰啲 fast retailing 係真係全部抌垃圾，總之抌入海或者係填海，係污染地球。咁所以呢個係大 choice 咯。好啦，又到咗我哋 review 嘅時間啦。我再重申一次，因為呢啲開箱片咧係由清潛贊助嘅，咁清潛同呢啲酒店都冇任何嘅瓜葛，所以我哋咧就可以暢所欲言。咁我哋講真話俾大家聽。今次呢一間酒店 Antique Room 咧就佢係走簡約路線，而且佢最大嘅俾你嘅感覺係由佢入到門口啦，去到你reception 嗰度 check in 咧，俾你個感覺係好似喺一間美術館咁樣咯。我真係覺得好似喺 art gallery 度，佢連嗰個 shop 嗰度咧有少少 art gallery feel 嘅。咁所以咧有一啲房佢會擺啲藝術品喺度，嗰啲房咧係會收貴啲㗎。咁我哋就唔係好識欣賞嗰啲藝術品啦，所以咧有冇藝術品對我嚟講就冇乜影響。全間館都係走簡約風 gallery 風啊咁樣。譬如咧去到洗手盤嗰度啦，真係得個洗手盤，然之後咧成張台係可以冇嘢㗎。基本上電視機下邊你覺得台即係所有嘢都係好清，係好少嘢咯，真係 minimalist 嚟嘅。嗱，咁我哋瞓咗一晚咧，就覺得個冷氣係好夠，係非常之夠，係可以好凍嘅，床又瞓得舒服嘅。唯獨是有一樣嘢，我哋係覺得可能真係冇辦法改變，就係間房係真係會嘈，係我哋唔知點解會嘈。對面係真係漁夫落海嘅地方，嗰度咧係長期我好似開住 engine 咁嘅聲嘅，離遠係你開咗門你先會聽到，但係好奇怪喎，你閂咗門即刻係冇聲，突然間咧佢開始有聲，我懷疑係嗰啲風一路攝入嚟。除咗咧閂嗰度玻璃門閂完都覺得有聲之外，就係喺床側邊嗰埲牆上面係有個風嘅出入氣口，嗰個氣孔係好嘈㗎。所以咧你如果係瞓喺嗰邊嗰個人咧，就會一路覺得係好多 white noise，一路係咁喺度側邊有個即係有風聲咯。咁所以係唔知點解會間房會有好多 white noise。咁但係咧其實呢種 white noise 又唔會影響你睡眠，我哋半夜都唔會話因此吵醒，因為佢唔係突然間發嗰啲聲啊嘛，佢係持續性，好似而家咁樣，我哋背後咧有一個船聲一路係咁響，佢係類似一樣嘢，但係咧我哋間房其實聽唔到船聲嘅，閂咗門之後，嗰啲聲係一路持續嘅風聲。咁 anyway 你瞓到嘅，佢唔會嘈醒你。啊，另外你第二樣嘢要讚嘅就係咧，我好怕光嘅，我會俾光整醒嘅。呢一度個窗簾係好遮光嘅，要讚。呢間酒店其實就唔係好多層嘅，我諗應該係6、7層到啦。但係咧，我哋住5樓咧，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個水力都幾弱嘅。然之後佢弱到咧，佢嗰個溫度變咗唔穩定，又好熱，然之後咧又會少凍，又好熱，然之後凍，然之後咧係會你好似細個咧叫出邊阿媽唔好開水啊嗰啲感覺。所以沖涼個位係有少少弱咗啲嘅。跟住咧，其實呢一間酒店咧個 location 佢係位於一啲燈油嘅倉庫隔離。側邊其實咧，你嚟酒店之前已經覺得咧，喺佢隔離嗰個笪地度好多一桶桶嘢，你覺得咩嚟嘅咧？係咪乜嘢咧？其實咧，係會有少少話會唔會佢如果隔離爆嗰陣時殃及池魚㗎？即係我覺得都冇話冇隱憂嘅，呢個係一個風險嘅問題啦。咁所以大家呢個就考慮一下啦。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咧，你預約酒店嗰陣時咧，好少話走去個 Google Map 度睇，但係咧其實你喺沖繩咧可以睇一睇就睇一睇啦。嗱，譬如點解要睇一睇咧？有好多譬如你帶住老人家3代同堂一齊嚟玩嘅話咧，老人家好詐忌，見到墳墓㗎。所以咧，我真係勸喻你，如果你唔想嚟到俾啲老人家揞嘅話咧，你可以上 Google Map 個 Street View 嗰度睇下酒店周圍咧個情況。呢個並唔係講笑，尤其是喺沖繩，大家我諗嚟過好多次都知道，佢哋呢度啲墳墓係大過你間屋㗎。尤其是民宿更加常見，因為通常民宿就唔會起喺啲海邊好靚嘅位啊嘛，更加係啲山卡拉啊、山上啊、路邊啊，咁你側邊咧周道都係有啲好大嘅墳墓㗎，咁所以大家咧可以 Street View 睇下啦。而呢度咧就唔係墳墓問題，係隔離有個燈油倉庫個問題咧，咁睇下大家會唔會介意啦。最後要講乜嘢？呢間酒店嘅 location 咧，其實有丁士咁多隔攝嘅。如果你唔係揸車嚟嘅話咧，你去到邊都要行好遠。譬如你行去最近嘅柏港托馬連嗰邊
邊嗰個 Lawson 咧，大概都要行10分鐘單程啊。如果你想去國際通咧，要行大概30至35分鐘單程，你去到就搭翻的士翻嚟啦。咁所以咧，酒店咧佢喺個大門口嗰度已經咧介紹俾大家有3個可以去打電話叫的士嘅地方，但係咧外國人你唔識點樣打電話叫的士噶嘛，佢側邊有個 QR code 俾你 download DD Taxi app， 咁你就可以隨時點對點去叫的士。其實而家咧喺中城真係好興酒店叫大家 download DD Taxi 嘅，甚至乎我哋喺Monterey Hotel 啦，佢哋喺 front desk 嗰度都係動個牌出嚟。大家如果想方便叫的士咧，麻煩 download DD Taxi， 因為我覺得你用 DD Taxi 去叫的士應該仲快過酒店，因為酒店咧一係打電話，一係都係可能用 app 幫你叫，其實係冇分別嘅。所以我哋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嚟沖繩之前 download 呢個 DD Taxi app， 因為喺沖繩咧 Japan Taxi 其他 app 咧係唔 work 㗎，你要喺呢度叫的士，而家暫時唯得一個選擇就係 DD Taxi 啫。所以咧，大家如果住呢間酒店咧，你出入咧你都係要叫的士咯，如果唔係你就會行好遠咯。不過咁啊，你話萬幾 yen， 即係可能講緊700蚊到700-800蚊港紙，兩個人住，咁有時平啲嘅時候佢會包埋嗰個早餐，咁樣嘅價錢喺那霸市中心住咧，確實係比較都幾合理嘅，講真，因為附近咧都係差唔多，而且可能係冇咁靚嘅，好舊嘅 business hotel 咧都可能係呢啲價錢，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因為佢入到嚟會俾你最初起碼有啲 wow 嘅感覺啦，你覺得起碼舒服一個好似 gallery 嘅感覺係舒服咯。但係大家要知道佢係走簡約風，就唔係度假風，所以嚟到之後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好有沖繩嘅感覺。佢側邊個海都係一個漁港出入口嗰啲船隻嚟嘅，就並唔係陽光與海灘。咁所以大家唔好誤會呢一樣嘢先，唔好以為喺 Google Map 嗰度見到佢喺海邊咧，就以為真係好哇沖繩海邊啊！大家係咁樣㗎。你當呢度係一個中途站。俾你可能喺機場落嚟，你想去國際通行咗下先嘅，咁然之後住一晚先至北上嘅，或者調翻轉，你喺北邊落嚟已經好夜啦，你只需要住一晚，第日去機場嘅話咧，呢個不妨都係個選擇嘅。嗱，呢一間酒店隔攝咧，酒店自己都知㗎啦，所以咧有呢啲電嘅擺喺門口俾大家租嚟用，咁大家咧只需要有身份證咧就可以用，所以咧如果你想去國際通啊嗰啲咧都可以用下嘅。咁去太遠啊太耐嘅話咧，人多都未必用到㗎啦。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